今日咧同大家咧去分享咧就係呢一個啦。跟住咧睇完呢一本啦，就世界頂級思維入面咧就其中一段啦，就講緊咧就係呢個跳蚤效應入面咧係講及到咧就係如果你個人咧個心量咧有幾大嘅話咧，你嘅成就又有幾大，可以發揮到你個人嘅舞台就可以有幾大嘅。咁開始之前咧先講一個啦實驗先啦。咁話説啦，咁喺一個啊叫做啦生物學嘅實驗入面咧。咁咧，佢哋咧就捉咗咧一隻跳蚤，將呢跳蚤咧就擺喺個杯入面。咁咧呢隻跳蚤咧，其實咧佢可以跳到咧都幾高下嘅，超過咧就係呢一個30cm 嘅。咁咧而咧嗰啲實驗嘅人員咧就將佢咧運喺一隻杯度啦。嗰隻杯入面咧你就咁擺咗佢落去之後咧，佢輕而易舉一隻杯，只要咧就係咧冇高過30cm嘅話咧，咁隻跳蚤咧就可以跳咗出嚟。咁佢哋試過啦，擺咗個杯，一般嘅杯咧都大約咧就係10cm 左右到高啊，所以對於一隻跳蚤嚟講咧，就非常之輕而易舉一隻跳咗出嚟。咁佢哋咧就將咧呢一隻跳蚤啦，咁啊擺喺同樣擺個杯度啦。嗰個杯咧就只係咧得呢一個啦，就即係10幾cm高咧嗰個杯入面。咁跟住咧，就攞個蓋咧就冚住佢，咁當然咧嗰個蓋咧嘅重量咧係不足夠啦，即係嗰個重量咧係一跳蚤咧就唔可以撞開佢嘅。咁如此類推咧，咁咧就冚咗呢一個杯咧就1個禮拜。咁1個禮拜之後咧，咁啊發現咗一樣嘢啦，就跳蚤咧就之前咧有能力咧就跳過咧啲30cm噶嘛，咁但係你發現到現在咧就佢咧只會跳到咧28都冇啊！即係跳到咧，因為個杯咧其實係咧10幾cm 嘅啫嘛，你當佢15cm啊！即係跳蚤咧就跟住咧，你打開個杯蓋咧，你睇到佢咧，佢跳嘅高度咧，佢永遠咧都係唔會超過咧就15cm，因為咧佢之前咧有個教訓同經驗咧，就一跳過咗15cm咧就會咧撞頂啊！真係撞到個天花板啊，撞到頭崩額裂之後咧，咁啊梗係痛啦！咁如此類推之後咧，佢就為咗適應自己繼續喺呢一個世界入面啊，即係個杯入面啦，咁啊唯有就係咩？就只係跳到咧就13、14cm 咧就好停啦。久而久之咧，佢就只能夠咧就催眠到自己咧，就只係跳到咧就係呢一個啦13、14cm，就唔會跳到有15cm嘅。咁唔知大家聽完呢一個實驗之後咧，有啲乜嘢嘅諗法咧？仲有最重要嘅地方之後咧，佢自此咧，你將呢隻跳蚤咧就攞出嚟咧喺平地都好啦，佢已經冇能力咧就再跳翻咧就30cm 咁高。呢一個實驗咧就話俾我哋聽咧，就跳蚤咧就係原來係怕痛啦。第二樣嘢咧，原來咧就係咧，同樣用呢個跳蚤咧，比喻咧喺我哋人世間咧，我哋每一個人咧，其實咧都會咧受到呢個環境嘅限制咧，而令到我哋自己咧擁有咧更大嘅潛能咧，就發揮唔到出嚟。其實跳蚤原本佢嘅能力可以跳到咧有成30cm 咁高噶嘛，用英制嚟講咧就成尺高噶嘛。咁但係咧，你只係韞咗佢隻杯入面咧1個禮拜之後咧，就將佢嘅能力咧就削減咗一半，不單止喎，仲要咧就係低過咧就係呢一個10幾cm 喎，15cm 咧，如果用英制嚟講嘅話，大約6寸高一個普通嘅杯。但係咧，呢隻跳蚤咧就因為咧俾人韞咗喺度1個禮拜之後咧，佢就已經冇能力咧就再跳高啦。其實咧，我哋每一個人咧，都擁有咧，就係呢一個咧，可以成功超脫自己嘅幾個能力嘅。但係往往好多時咧，就基於呢個環境啦、別人嘅嘴巴啦，或者咧就係一啲規範啊，譬如學校嘅制度啊，我哋嘅叫做成長環境啊，社會上面咧嗰種風氣咧，就影響到我哋咧，每一個人咧都唔夠膽咧去做咁多嘢即係人怕出名，豬怕肥槍打出頭鳥又甚至乎係一樣嘢就係咧，你行得越前嘅話咧，就越容易俾人攻擊所以變相咗咧喺成長過程入面咧，我哋咧會受到咧啲屋企各方面嘅好多嘅抨擊，咁令到我哋嘅人生充滿呢個挫折。有啲人咧就會咧因為呢個環境咧就即係佢原本擁有嗰個奮發向上嗰份熱情咧都冇咗變相咗咧就同咧自我限制將自己咧同其他人咧就同等化去抑壓咗自己咯。
甚至咧喪失咗自己嘅信心啦、勇氣啦，變成一個懦弱啦、猶豫啦、狹隘啦、自卑啦、孤僻啦，同埋怕承擔責任咯。因為點解啊？你責任越大，你成就越高，就責任越大噶啦嘛。咁啊，能力越大，亦都有為人嘅付出，亦都係需要越多啊嘛。所以變相咗咧，久而久之咧，啲人咧就不思進取、唔敢拼搏嘅精神咧，就習慣咗。但佢仲有一樣嘢仲慘嘅喎，慘就乜嘢咧？佢自己抑壓咗自己嘅能力都之後咧，跟住咧就同樣咧就真係好似吸血僵屍咁樣。你俾人吸血僵屍吸咗血之後，你變成咗僵屍，跟住就走去吸人血。咁呢啲咧就係呢個跳蚤效應咧，或者好多時有啲限制性咧，就變相咗咧就好似吸血僵屍咁樣啊！你唔夠膽努力艱辛奮鬥啊，去突破自己。咁同樣咧，你見到咧你自己身邊嘅人啦，包括到你嘅兄弟姊妹啦、你嘅下一代啦，或者咧跟你學習某啲技術嘅人咧，跟住亦都會同樣咧就壓制佢哋啦。咁好似吸血僵屍就吸翻佢哋血，咁亦都令到佢哋變成咗吸血僵屍。咁久而久之咧，就係呢個世界咧就冇人咧就願意去突破，冇人咧就願意咧就係咧超越自己，甚至乎係愛自己咯。咁啊，成功咧，其實咧對於我哋每一個人嚟講咧，都係一個夢想。我哋好相信咧，每一個人咧都係一個夢想咧，好想追求自己去成功嘅。甚至乎呢種成功咧，就係呢個即係可以咁講，歇斯底里、至死不休嘅。但係往往咧就俾人壓制咗。喺心理學大師弗洛伊德都講過啦，人生天生出嚟咧就有做呢個偉人嘅慾望噶嘛。而家呢個成功咧，亦都係咧每一個人咧內心入面去追求。唔理你係乜嘢民族文化、歷史啊、家庭啊、性別啊同埋年齡嘅話咧，人天生咧就要做呢個偉人，因為點啊？做咗偉人啊，可以受到別人嘅讚美啊嘛。啊，中意別人嘅尊重噶嘛？你中唔中意啊？嗱，Ken Sir 好中意嘅，所以啊，唔該你尊重啊。咁你中唔中意人尊重啊？留言話俾我知啊。呢啲人咧就有一個共同性嘅話咧，都係好渴望咧，就係咧達至咧我哋嘅一個叫統稱嘅字眼，就叫做咧就成功咯。因為成功咗就會俾人認同啦，俾人讚美咯。咁啊，亦都咧有一啲心理學家亦都講過咧，就係咧人咧就對於一個啦就係嘅本能啊，亦都係好有呢個叫追求希望嘅重要啊。Ken Sir 好中意咧喺其他 channel 入面咧，好似講咧人做我做就游水跑步，因為你永遠做埋一啲咧就係咧人做我做嘅嘢咧，你唔係永遠攞到咧人哋攞到嘅回報咯。你喺呢個社會上面，你想追求啲乜嘢叫做成功嘅，根本就冇利份。所以咧變相咗嘅話咧，其實咁你話咁我哋係咪要突破？咁啊，其實呢個老生常談啦。我相信咧，有緣分聽得呢個 podcast 嘅人咧，都知道啊，人係要努力艱辛奮鬥㗎，或者甚至乎好簡單咁講啊，你夠膽去表現你自己，你夠膽愛自己，將你愛嘅嘢去表現出嚟，去話俾人知你係個咩人嘅話咧，其實你咧就已經將你自己嘅限制咧，亦都咧叫做散發咗出嚟咯。Ken Sir好中意用一句説話㗎，就係咧我哋中國人咧經常講過咧，就係任何嘅即係叫做咧功夫啊，或者你個人得唔得咧，都講一句就係叫做一膽二力三功夫。你有冇呢個膽識咧？定係你已經久而久之好似係跳蚤咁樣咧，俾個環境已經限制咗你咧，就唔敢跳出咧？即係你話你至於你某一樣嘢熟唔熟悉，你夠唔夠勤力啫嘛？所有嘢呢個世界咧天下之間咧就冇新嘅事物啦，再加埋今時今日嘅互聯網，你有任何唔明白唔識嘅，一打呢個 search engine 啦，有 Google 神啦，有百度神啦，呢啲啦兩大 search engine 嘅話，你基本上打任何嘅字入去咧，都可以揾到啲答案出嚟。再加埋而家咩什麼7GPT 啊、GPT 啊，嗰陣時都未熟悉啊。已經大把答案去俾到你，根本你都唔需要咧特別去揾啲乜嘢技術，只不過你嗰個技術你熟唔熟練啫嘛。所以咧一膽，你第一樣嘢有冇個膽識咧？有冇一樣去肯定自己咧擁有呢一個咧其他人冇嘅能力咧？就算但係人哋有又如何啫？嘢你可以卓越過佢噶嘛，你可以有唔同嘅角度演繹噶嘛，明唔明白啊？
即係同樣一樣嘢，如果你咧同人咧中意講呢個愛情觀嘅話，你可以用男士嘅角度去睇，你可以用女士嘅角度，可以用父母嘅角度去睇，或者用下一代嘅角度去睇。你淨係講唔同嘅角度啊，都有唔同嘅藍海俾你去發揮啦。啊，大家唔知咩叫藍海啊？紅海咧就係人做我做嘅嘢，就我就清嘅，即係好多書本啊。就認為咧，呢個為之叫做紅海，因為紅透半邊天啦。另外藍海係咩啊？藍海就陰暗嘅，就冇人知嘅，或者咧簡單啲咁講咧，就喺商業世界稱之為叫做新市場。你唔同嘅角度啊，或者 crossover 唔同嘅叫做做法，都已經有另外一個藍海係可以出現啦。成功咧，始終咧都係講緊咧，就係咧你自己有冇嗰個心動啊？你有冇嗰種感覺啊？你有冇感覺到自己咧就係擁有嗰種成功嘅能力咧？定係咧你已經好習慣咗，你已經真係變咗條鹹魚咁樣咧？呢個鹹魚係咩啊？即係已經係一條死魚啦，死魚仲未夠啊，仲要風乾埋，咁即係你嘅能力已經冇機會去發揮。除咗做戲俾人攞去做呢個尚方寶劍之外，都唔知有啲咩用啊？有嘅，有啖好食嘅，但係又講到食鹹魚又會致癌啊，成啊咁樣，唉，真係陰鬼公。所以咧，你哋有啲咩諗法咧？你哋咧會唔會咧就係以好有勇氣去突破自己咧？我喺呢個 channel 咧最大分享嘅目的咧就係咧想鼓勵大家咧就係咧將我睇到所有好多正能量啊或者一啲思維咧可以同大家去分享咯。希望幫到更加多嘅人咧，真係幫喎呢個，我呢個開呢個 channel 又唔係為咗啲咩商業價值嘅喎，我真係好希望可以幫到更加多嘅人咧，擁有翻咧自己啦，愛自己啦，擁有自己嘅成功嘅思維啦。因為基本上我哋每一個人咧都有追求夢想啊，要求被別人肯定嘅權利噶嘛。但係咧，往往咧就係因為某啲人咧，或者大部分嘅人咧冇得去被人肯定啊，所以變相咗咧就係佢哋就同流合污。就叫將自己咧就降低，變成咧就係呢個13-14cm 高嘅跳蚤，甚至乎咧你再玩多幾次隻杯跳蚤咧你低到玩1-2cm嘅話咧，隻跳蚤咧就已經唔識跳啦，只要變咗咧嗰隻唔係叫跳蚤佢就會只係喺地下度躝，我都唔知應該點樣形容啊，躝蚤啊，冇乜所謂啦。但係咧，你唔覺得咧？我哋咧俾人咁樣去抑壓嘅話，意味着咧就係咧呢個成功就冇咗我哋份咯。你想唔想追求成功咧？會唔會咧俾個環境去限制咗你咧？明白嗎？你寧願可以咧就係咧輸俾人但係都唔好輸俾自己，因為通常咧呢啲都係咧久而久之俾啲環境控制咗我哋，控制咗我哋嘅思維之後咧，個腦咧就會受到限制，咁變相咗咧就係咧自己判決自己咧就冇機會容易會輸成咁解莎士比亞講過啦假如咧我哋自己咧即係我哋咧唔係咧就俾呢個泥土去埋葬我哋咧只係俾我哋嘅思想咧去埋葬咗自己咯。就你真係要成為一個啦，俾即係別人咧卓越嘅話，你要實踐嘅嘢，你要行嘅路當然比較更加多啦。咁但係咧又係嗰句咯，別人嘅説話，父母嘅奉勸師長嘅教導槍打出頭鳥。喂，話時話你係隻鳥咧，咁真係唔好出頭因為點解一出頭俾人打嘛。咁如果你係隻鷹咧，但係你知唔知你自己係隻鷹咧，定係咧俾人？你知道自己係鳥類，但係你係隻鳥定係隻鷹咧？如果你認為自己係隻雀仔，咁你就真係唔好行出嚟行出嚟真係俾人打。但係你發覺到自己擁有鷹嘅能力，甚至乎係大鵬展翅咁高咁大咁遠，飛得咁厲害嘅話，咁你怕咩俾人飛應該咁講，你怕咩飛出嚟啊？啲槍根本打唔到你，你都快過佢，咁佢何來咧可以攻擊到你人怕出名，豬怕肥。咁話時話，如果你個人真係怕出名嘅話，咁你真係唔好追求成功因為點解咁成功你梗係要想係人都識你噶嘛，想受人尊重你又要受人尊重，但係又咧唔想咧咁出名，你係咪有啲黐線即係好似話俾人聽我要做醫生，但我唔中意讀書，咁呢啲同呢一個白卡仔係冇乜分別咯，即係精神病明唔明白？豬怕肥咁係豬肥就會俾人劏咁你寧願一樣嘢
即係去將自己嘅叫做光芒可以發揮到出嚟啊，不枉此生啦，定係咧寧願咧做隻講句難聽啲，做隻縮頭烏龜匿埋自己咧，悉隨尊便㗎。你自己帶住啲咩思維，你就永遠咧受到呢啲思維咧嘅捆綁。又或者咁講，你擁有咧宏觀嘅思維、遼闊嘅天空即係天花板級嘅諗法嘅話，你咪有天花板級嘅成就咯。唔好講錢啊，錢係一個過程，係一個回報。追求錢其實就即係呢個能量嘅層次就不高嘅，但係都好過冇啊。但係你點樣去揾錢呢？就賺人哋啲手指罅漏出嚟嗰啲錢啦，定係你創造自己嘅舞台，創造自己嘅天與地建立自己咧自己嘅傳承系統咧，建立自己嘅價值咧，明白嗎？各位有緣分聽到呢個 podcast 嘅朋友，有機會分享翻俾我知啦，你對你自己嗰個個人能力你嘅潛能或者你想發揮嗰方面，你自己有啲乜嘢嘅睇法咧？可以嗎？睇到咧呢一個咧即係叫做咧老天爺咧安排咗咧，我哋入面咧有咁多嘅器官，咁多嘅內臟，有咁多唔同嘅老師咧，去分享翻咧唔同嘅叫做哲學觀，亦都唔同咧嗰種思維嘅話，其實咧上天係非常之眷顧，亦都咧好憐憫我哋咧呢班蒼生啊。往往咧就俾咧一啲咧就係權貴或者某啲人嘅思維因為嗰啲權貴唔想你去進步嘛，個個走晒去做老闆，佢何來會有員工啊？所以點解咧呢個世界咧喺呢一個即係過百年前咧，好多呢啲成功嘅書籍都俾人哋咧就係咧收藏封閉咯。都非常之感恩咧，就係已經有好多唔同嘅大師有自己嘅睇法，將啲資料資訊咧就分享出嚟咯。最出色係有兩位啦，一位咧就係呢個 Napoleon Hill 寫咗呢一個Think and Grow Rich 話俾人聽咧，就係咧佢唔會俾一啲禁書，因為佢唔知有嗰啲禁書，但係佢做咗一個動作，就係訪問所有成功人士，超過500位成功人士，佢哋成功嘅特質係啲乜嘢？咁呢本書我亦都鼓勵大家咧認認真真咧去睇如果你真係想追求成功嘅話，咁另外一本咧就係咧，如果你好想咧就同喺人際關係咧去成功成就嘅話咧，其實你成功成就咧，你唔一定同人際關係有關嘅。咁另外一本咧就係咧呢一個咧How to Win Friends and Influence People 即係咧譯做呢個名好正嘅人性的弱點呢個如果冇記錯個名就應該係Dale Carnegie 簡利基咧所寫嘅，咁將所有人性上面咧有嘅特質弱點咧，亦都咧去提點我哋。所以咧其實咧要成功其實唔係咁難嘅啫，你具備呢兩本書已經具備咧有呢個成功嘅條件咯。再加埋你願意不停咁學習，不停咧去揾一啲咧喺你自己認為你自己嘅專長入面去發揮自己，就唔好似跳蚤咁一俾人韞得一個禮拜就乜嘢能力都冇晒。我哋就俾人韞咗幾廿年㗎啦，咁你仲甘唔甘心往後嘅日子咧再韞落去咧？可以嗎？其實咧要分享咗好鬼多內容㗎。不過我覺得10零20分鐘咧，就對大家嚟講咧就容易啲了解明白咯。所以呢個跳蚤效應咧就講到呢度先啦。咁大家有啲乜嘢嘅感受或者有啲乜嘢嘅唔同嘅睇法嘅，咁歡迎你喺下面嘅留言咧同張 Sir 去分享翻啦。我亦都好想咧同有緣分聽到呢個 podcast 嘅朋友之間咧，大家做一個互動啦，可以嗎？仲提醒大家啦俾個 like 啦。如果覺得我呢度幫到你嘅話，咁我訂閱咗呢個 channel 啦，咁我亦都會有啲乜嘢唔同嘅學習到感受到或者幫到大家嘅，都會喺呢度咧同大家去分享。強調話一樣嘢俾大家知，我做呢一個 channel 真係純粹將自己啲感受或者咧做一啲叫做自己嘅體會咧，去向呢個世界去發送咯，並冇任何商業成分咯，即係賺錢我唔會喺呢度講嘢咯。可以嗎？下個 video 下個 podcast 再同大家講其他內容啦。